Hello Elsie， Hi Christine， 我哋又喺維也納見面係啦。啊，今年已經係第幾次啊？我咧就第3次，但係我知你嚟過好多次啦喎。係啊，我自從2016到而家啦，今年係2025年啦。我哋咧記得我好耐之前已經認識你噶啦喎。係啊，2002年。係啦。咁咧計下，我哋仲有2年左右，我哋就銀禧紀念啦。要同 Miss 梁開一個謝師宴。係啊，慶祝下。Elsie 啊，係點啊？見你咧真係好中意音樂，學咗咁多年，其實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，你點解會咁中意音樂，咁中意唱歌嘅？我從細到大都係中意唱歌，不過就未正式受過音樂嘅訓練。咁直到我停止咗工作，我就好多時間啦，就開始認真去學唱歌。咁就經朋友介紹認識咗梁老師，咁就一直就開始2003年就跟佢學唱女高音嘅音樂。我咧就好中意聽維也納 Boys Choir 嗰啲音樂㗎。係啊，仲有我都係啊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就聽到 Sound of Music 咧，就覺得人哋唱得好好啊，我又好想學啊。所以啊 ，Miss 梁一提話我哋有維也納呢一個夏天嘅大師班，我就第一個舉手報名。不如試下嚟維也納呢個大師班，睇下咧自己再有冇興趣唱歌。咁嗰次係我第一次嚟啊。係，咁你覺得個印象如何？係咪你想象中咁偉大啊？咁我細聲問 Miss 梁，我準備2首歌夠唔夠 ？Miss 梁話，我預咗所有嘅學生至少有6首意大利文、6首德文歌啊！我直情滴晒汗啊！好似去考試咁啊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，咁好彩咧就有大家同學嘅鼓勵。咁而家咧，我每一次咧嚟維也納上堂咧，我都當係一次嘅學習，係嗰一年我俾自己嘅功課，我有啲咩歌想練好佢嘅。我要嚟呢個大師班，所以參加咗梁老師嘅喺香港嘅一啲小組歌唱班啊，仲識咗好多朋友添啦。好似阿 May 啦、Angel 啦 ，Hello，你哋都係好學生。多謝你哋教導啊！好多謝你哋大家鼓勵啊，我先至可以繼續努力一齊去開心學唱歌。耶！